相信大家喺上個星期咧都非常之關注咧，有一條叫鯰魚嘅颱風，佢咁樣去喺香港爭啲埋門一腳，令到我哋原本諗住有假放，諗住有一個超強颱風，可能你去睇滑浪啊，可能你會好欣賞颱風嘅美景啊，或者你根本就係心想放一個風假咧，點知最後冇咗。喺網上面咧，好多人流傳究竟點解咧會冇咗呢一個颱風嘅咧？係咪因為天文台嘅計算有啲錯誤咧？係咪天文台咧因為就想我哋咧個個都要返工，所以咧就特登咧要朝頭早就只可以有3號風球，然後咧就等我哋放工啊，夜晚咧先掛8號風球？甚至咧有人喺網上面流傳呢一個叫做李氏力場嘅方法喎，佢就話咧原來我哋香港嘅首富李嘉誠咧，佢就發明咗一個力場咧，就逢親啲颱風一嚟到嘅時候，佢就會發功噶啦，一發功咧就會令到個颱風咧會轉向啊，會擺埋一邊啊，會埋門失腳啊，咁令到香港咧永遠只會掛3號風球嘅啫。我唔知道咧，你對呢一個嘅颱風啊，李氏力場咧嘅睇法係點樣？不過咧，我好想引用咧喺天文台前任台長林超英嘅一句説話，佢講咧就話打風嘅時候，風其實就係一樣嘅風，雨都係一樣嘅雨。不過早幾個鐘頭同遲幾個鐘頭掛咧，就相當大嘅分別。我哋可能咧作為天文台嘅員工，有時會俾人讚，有時會俾人鬧，其實只係幾個鐘頭嘅差別。究竟係風嘅問題啊，定其實呢個只係人嘅問題嚟嘅咧？其實好奇怪，一個作為一個專業嘅只係望天做人嘅一個天文台嚇，佢係一個專業睇天氣各樣氣象嘅機構，但係香港就將一個放唔放假嘅責任咧，去擺咗一個喺一個 professional 一個專業嘅機構上面，而唔係一個相應嘅決策局去話事。其實咁樣對天文台公唔公平咧？我相信咧大家都心裏面有個定案㗎啦。不過，除咗我哋去討論天文台應唔應該放假，俾唔俾風假我哋之外咧，其實我哋都應該留意下喺網上邊咧，我哋好多時真係睇見好得意嘅啲咁嘅流傳，就好似咧李氏力場啊啲咁樣嘅惡搞咧喺網上面咧，其實我哋好似好樂此不疲去睇㗎。唔知點解咧？我哋明知道咧呢啲嘅信息咧係疑幻疑真，甚至都知道佢係假，但係我哋係樂此不疲嘅去 forward 啦，擺上 Facebook 啦 ，share 俾朋友啦，然後一傳十，十傳百，係傳千傳萬咁樣喺網上面流傳，講到咧好似似層層一樣。其實咁樣嘅惡搞文化咧，我哋睇見好似咧，正如一個幫兇咁樣。你一個事件，你明知道佢係假，或者咧明知道佢唔係真嘅，但係我哋咧卻唔去分辨佢真定假。但係咧，我哋就繼續擺落去，或者 forward， 或者流傳出去俾人去睇。點解我哋嘅網上嘅文化咁得意嘅咧？明知道有啲嘢係假，但係卻我哋咧係樂此不疲嘅，好似咧好好玩咁樣咧去講呢件事。我哋諗翻起沙士嘅時候咧，曾經有人咧因為用一個新聞咧去改頭換面咧，去扮一個新聞咧，然後最後咧係成為一個案件咧要去被審嘅。今日咁樣去發放假消息，其實咁樣嘅網上文化係健唔健康嘅咧？我哋作為去睇嘅，除咗去睇，我哋會唔會成為咗一個幫兇，將一啲唔好嘅信息亂咁去傳揚咧？甚至我哋係咪都應該要思索一下，定係其實我哋網上邊？因為我哋又見唔到人，人又見唔到我哋，所以我哋好多時做網上面嘅嘢都不假思索，就咁去傳，就咁去做，而不經不覺咧成為一個幫兇都唔知道咧。我相信呢一個除咗係李氏力場係咪真啦，我哋係咪香港有仇富嘅心態啦，天文台專唔專業之外咧，我相信作為網民嘅我哋咧都要值得去反思㗎。